fashiontimes.hk。主义香港地香港人做主持，大香港早晨，主持黄杨达、阿飞、小云。早晨，大香港早晨，呢、这个拥抱大香港主义嘅早晨节目啊，咁样咧，今日咧就有我黄杨达啦，有阿飞啦，同埋咧有小云喺度嘅。早晨，早晨。系啦，喂，咁咧今日咧就讲咩咧？今日就先讲讲啲瘟疫情啊、瘟疫啊、开关嘅状况啦。咁样，哎，有人货上香俾我，喂，唔系啊，货金俾我，叫上香系咪啊？喂，帮我睇下。节目即时货金总额有300蚊嘅，老板有300蚊，有100蚊就系讲家人突然入 ICU 要今日做手术啊，请大亨帮忙祈福，希望手术顺利嘅。会顺利嘅，会顺利嘅。咁啊，就200蚊俾老板，就系烦请皇上拜拜求神灵，保佑老婆建功成功。感谢就系阿 Jo 嘅，阿 Joyce 啊 ，Joyce 咩 ？Joe 系 Joyce 定 Jo？Joe 更系 Jo 啦 ，Jo 啊！我英文差，唔好意思。Joyce 要个点都要个 C 先得噶，系咁啊。喂，咁就系啦，咁就好，会帮大家，会帮大家上香嘅咁样。好啦，咁样咧就讲咩咧？咁样咁啊，第一次就讲咗啲瘟疫嘅情况先啦，亦即系话讲咗开关嘅情况。咁啊，今日都10月3日啦，咁就已经咧零加三咗，都一个礼拜。咁样，喂，咁就不如我哋先问阿飞先啦，因为我同小云又唔知，系，因为香港就零加三咗啦嘛，系，咁香港个经济应该畅旺到不得之了噶啦，应该系咪啊？唔见得喎、啊，冇捻理由喎，你开咗，你而家叫做即系吓大幅放宽零加三，咁你应该好，应该系咪而家街上面人头涌涌啊？系咪啊？系咪好多？一定好多鬼佬喺條街度行巴士去機場咁樣。邊個鬼佬？乜鬼佬？大陸人都唔多個。鬼佬應該好撚多喎、啊，呢、這個應該好多外國人嚟喎、啊。有冇啊？冇啊，唔見啊。冇啊，冇。你有喎？點解啊？點解啊？泰國咁多啊，放寬啊！佢仲要3日居家隔離，跟住仲要唔落得餐廳，去唔到酒吧，邊個嚟啊？唔係你26日零加三居家隔離，你最多就係27日、28日、29日冇人嘅啫。佢而家都出曬嚟啦，係咪先？係。你而家去到嚇10月1日，仲要係國慶，係嘛？10月1、2、3去到而家，應該多人到爆炸啦。你鋪頭係冇多人啦，而家。我鋪頭而家係咪排長龍啊？有排长龙啊！相对之前系少咗啲喎，反而咁一定系你做得唔好啦。政府嘅政策都配合你啦，你仲系咁样嚟晒铺啊咁样。咁就因为零加三就一如所料啦，咁样即系即系同嗱，迟啲我又再做个节目同大家对比一下，即系香港政府就零加三，咁啊跟住然之后咧。日本政府咧10月11日咧就免簽證，又再加就係唔使打針，即係佢話要打針嘅。如果你唔打針，你就要核酸檢測啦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就仲有大扎嘢咁樣。咁啊都係總之就自由行，然之後免簽證，咁啊已經可以嚟呢個咁樣嘅日本啦咁樣。咁到時你估10月11日嘅日本會唔會好似香港零加三咁樣咧？佢未到10月11日，我哋都知道一定唔會啦。我哋知道一定唔會啦，係咪先？因為即係呢個分別喺邊啊？大家都好清楚啦，咁樣咁就係嗰個加三嗰度咯，係咪先？係咪淨係喺加三嗰度？咁於是乎咧，就好多人就話：喂，快啲零加零喎！咁啊，有好大扎人就喺度話要零加零啊，葉劉又話要零加零，跟住阿陳志思又話應該而家要零加零喎，咁樣咁啊，點解會話零加零？佢話。
而家就俾新加坡超越咗噶啦。陳志思直頭咁講啦，而家就係嗰、那個嗰、那個金融中心嘅地位，其實就已經係啊喺排名上邊咧，就已經係俾新加坡超越咗。但係就如果零加零嘅話咧，又或者其他嘢啊配合翻咧，就應該會翻嚟嘅咁樣。咁啊，葉劉嗰啲又話啦，即係話喂，而家咁樣零加三唔夠喎、啊，咁樣跟住之後有啲飲食業嗰啲即係。呢、這個咁樣嘅啊零加啊啊咩咩咩家和啊黃家和黃家和嗰啲又話喂唔得喎捱唔住喎頂唔緊喎咁樣咁啊其實對飲食業就好好噶啦已經即係已經係哇犀利啦將嗰個社交措施咧將嗰個食飯嗰個措施咧就係而家一台人咧我可以坐十二個喎放寬咗喎放寬到坐十二個咁就冇投訴啦冇嘢投訴啦係咪先？咁啊，跟住有消費券咧，係嘛？有消費券咧，咁樣咁啊，冇投訴啦，咁樣。咁啊，跟住呢一個咁樣嘅阿陳茂波又話：喂，消費券有幫助喎、哦，起咗好大作用喎、哦，刺激咗好多。喺、哎、消費券去曬邊度咧？咁樣啲消費券去曬買機票，攞緊曬買機票喎。喂，買機票都不特止啊！原來咧，旅行社咧有好多嘢都可以買，即係咧。呢、這個真係旅行社復甦喎，真係。首先原來咧就係、是、首先就係本地旅本地航空公司，你本身可以買機票啦。係。即係嗰啲國泰啊、空 airline 啊、express 啊嗰啲咁樣，你可以買機票啦。嗯。咁跟住然之後其次咧就係、是、其實你其他航空公司都得啊。如果你去旅行社買，呼佢去買，你買日航都得噶。嗯。跟住咧訂機票嗰啲咧。又可以呼旅行社買就可以啦，或者本地嘅呢個咁樣嘅酒店網，又可以用到消費券嘅，咁都已經合情合理啦咁樣。哇，跟住咧，再誇張係咩咧？再誇張係原來可以經嗰啲咁樣嘅旅行社咧，直頭喺香港用消費券經旅行社買日本嘅 JR Pass 都得。哦，係啊，我真係買定好多嘢喎，真係。咁我真可以買定好多嘢喎，咁樣，咁我真係，咁啲消費券原來最後又係，咁你話唔係啊？都支持咗啲呢個咁樣嘅，阿峰啱啱喺 channel 咁講啦，佢話佢用消費券買 JR Pass 咁樣，即係幫你俾埋日本嘅交通費咯咁。哇，咁我真係，你話喂，雖然又好似係幫襯咗本地嘅旅行社。咁但係佢賺個服務費啫嘛，賺個中間嘅差價啫嘛，少少地，主要都係去撚咗日本喎、啊，咁樣，咁啊勁啦，咁啊大方啊，咁啊唔係，咁啊大劑啊，咁樣，咪都係大方嘅，即係香港嘅政府又好大方，咁錢庫房咧，即係倒水咁倒去日本喎、啊，咁樣。我都係喎、哦，我揾啲代購嚟買嘢嘅啫，我都係俾錢代購啊，消費券，買日本啲嘢都係。世界各地都係，係啊！世界各地都係。我啲消費券咯，我攞嚟買日本代購啲嘢咁樣。係咩？係啊！日本嘅經濟，冇錯。冇錯，你唔叫阿飛幫你代購《二月時報》啲嘢，你唔支持本地。佢唔醒目啦，就係佢都冇 suggestion 俾我。大把，我一間拍俾你，你想買啲咩？但係啲消費券我收唔到，你要直接喺《二月時報》買先得喎。或者你可以換咗啲 Scion 先，跟住 send 俾我，仲抵啲，折上折。我係八達通喎，但係都得噶，都得，我用電話。你電住先啦，好唔好啊？飛，電住先。就咁決定啦。總之買啊。咁啊，零加三咧，零加三，你始終就即係有三日要乜鬼醫學格檢測啦。係。咁其實對外國遊客就一啲 point 都冇，係咪先？因為佢又冇家居噶嘛？你話家居隔離、家居觀察，佢冇家居，佢最後咪又喺酒店，咁佢咪就係蝕酒店錢。咁個酒店有三日，你嚟香港最多咪四日三夜呢啲咁嘅地方，係咪啊？四日三夜有三日唔出得街，你發神經係咪先？我俾你嚟一個禮拜啦，嚟七日啦，好唔好啊？嚟七日六晚啊，咁樣嚟七日有三日唔出得街都係瘋狂啦，咁樣。咁所以對於旅客嚟香港，可以話一啲刺激作用都冇，尤其是世界各地周圍都已經係開曬關啦。咁啊，咁唯一有作用嘅咪就係俾香港人出去旅行咯，咁樣。咁你咪資金外流咯，白流出咯。咁我
咁於是乎，而家啲商界啊、飲食界啊，甚至乎有啲議員啊，都有講，喂，應該要零加零喎，咁樣。咁但係我話俾你聽，其實零加零都冇用㗎，零加零都冇用㗎嘛。即係你話，喂，呢個地方去到，即係佢哋仲覺得，喂，嗱，如果因為咁啦，我哋俾大家可以嚟啦，嚟都冇用啦，嚟即係嚟已經好基本啦，即係嚟。你除非你嗰個地方吸引力真係好大，去到日本咁樣啫，係咪先？大家但係我哋自己知噶嘛，係咪先？即係你嗰個吸引力去到邊度？你嚟香港唔通即係嗰個金紫荊廣場嗰吸引力唔會大到咁噶嘛？係咪？你畢竟唔係嗰啲你同泰國你嗰個旅遊吸引力，你同泰國同埋呢個咁樣嘅日本、韓國，始終仲係有一啲嘅距離啊嘛。咁而香港嗰個頻繁嘅往來係商貿嘅往來嘅，咁但係你香港而家唔係一個做生意嘅地方，你香港而家出街要疫苗通行證，跟住然之後要戴口罩，跟住四人限聚，你淨係呢啲嘢已經覺得不可思議啦，多啲啊！即係你人哋聽到一啲咁樣嘅嘢，你已經覺得唔會嚟啦，唔會想嚟啦，想嚟做乜嘢啫？係咪先？咁所以其實零加零唔係一個重點啊。即係零加零係一個基本中的基本，即其實即係冇任何防疫的措施，已經是世界各地都係啦嘛，係所有地方都係啦嘛咁樣。咁啊，而家小雲嗰度加拿大少少防疫政策都冇啦，應該係啊，放寬曬啦，已經取消曬啦。咁加拿大曾經一段時間都係放寬，即係都係防疫大國嚟噶嘛，都係好嚴嘅，係啊，係啊。咁但係而家所以連加拿大都乜都冇啦，即係你喺旅行嗰個選擇排行上邊啊，去加拿大仲方便過吸引過嚟香港。咁呢個就荒鳩謬啦嘛！加拿大從來都唔係一個旅遊吸引嘅地方嚟噶嘛，但係而家啲商家吸引到香港啦。咁你邊仲邊有競爭力咧？咁樣咁而個核心就唔係佢係咪零加零，而係口罩零、社交距離措施同埋呢個咁樣嘅疫苗通行證。咁但係呢樣嘢香港又好難去放寬，因為你而家喺未有國家清晰嘅指示就話唔使防疫之前咧。你如果放寬任何呢啲措施咧，都等於會變咗做躺平。咁你即係起碼特區政府係咁諗先啦。咁樣我明白佢嘅難處，因為你絕對唔能夠陷入一個躺平嘅罪名入邊啊嘛。你唔可以即係背負住呢一個咁樣嘅罪啊嘛。咁國家都未話而家可以躺平。咁當然你可以變通嘅，但係你未必敢變通啊嘛。有時變通係咪變完係咪真係通咧？可能。痛噶嘛，係咪先？咁啊，所以你寧願就係話，喂，嗰啲措施繼續 hold 住，起碼佢而家揦住一樣嘢，即係可以話成個瘟疫嘅最後一根稻草就係逼針。所以逼針咧，比之前咧係逼得咧係更加瘋狂嘅，係更加瘋狂嘅咁樣。咁你有奇怪，但係國家冇逼針嘅喎，國家冇逼針，咁國家冇逼針，咁點解香港要逼針咧？嗰啲咁樣，喂。咁佢做開，佢做開咗就唔願停噶啦嘛。即係你做，你開頭逼針，即係起碼一樣嘢就係你開頭逼針，國家冇反對，咁佢就覺得係可以做噶嘛。佢覺得可以做，佢就唔停咁做，即係等於阿 Chris 啫嘛。即係好耐之前有一次，我同阿 Chris 講又話，喂，播下Jump Pitch Fetch 首歌啦，咁樣播下啲 Jump Pitch 啦，咁樣。咁啊，跟住然之後，我叫佢錄播。他就冇停過了 你有冇留意啊？哇！播成個禮拜，點止成個禮拜？播過幾月啊？佢播嗰個多跳出多元宇宙大世界，播咗過幾兩個月啦。咁個原因好簡單啫嘛，就是、因為我叫佢播，我又冇叫佢唔好播，咁佢咪 keep 住喺度播咯。咁我又特登唔講喎，我睇下佢可以播到幾時。你而家就係香港政府逼針嗰個情況，就同阿 Chris 播歌一樣。你明唔明？佢覺得穩撚陣啊嘛。咁你話過播，你話過播噶嘛？咁你又冇話過唔好，你話過唔好就即係啱噶啦。咁樣即係有時佢唔明白，有時國家同我都一樣，都會覺得。有時都會覺得嘥鳩氣咁，咁佢唔出聲喎，咁啊跟住然之後，誒國家冇出聲，咁我哋繼續逼啦，咁我哋繼續逼啦咁樣，一路逼又逼，咁佢覺得起碼冇錯啊，佢覺得起碼冇錯呢樣嘢，起碼逼針呢一樣嘢，咁啊於是乎咧就佢就
揸住呢個最後一根稻草，咁啊繼續就作為用逼針呢一樣嘢，就作為一個叫做自己沒有躺平嘅證據。但係其實呢個當然唔符合嗰、那個，我認為又唔完全符合嗰個國家嘅政策，因為國家要求你彈性噶嘛，其實即係國家 suppose 你係會隨機應變噶嘛，我叫你唔好躺平啫，我冇叫你唔好躺平啫，但係冇話要你。即係死直咁樣企喺度喐都唔喐噶嘛，即係你唔躺平都有好多種方法噶嘛，係咪先？你有時唔躺平，你可以行，可以跑，有時可以跳，但係有時可以企，有時可以坐，係咪先？有時側手翻又得，同埋有時挨一挨唔代表躺平噶嘛，係咪先？咁呢個就，但係佢就話唔好啦，唔好啦，唉，唔好搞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呢、這個。往後會有一段幾長的時間都要，即我不是講緊嗰個開唔開關防疫政策，防疫政策一定會取消的，最後問題就是嗰個 timing 係乜嘢咯，同埋會好怪嘅。我跟大家講過啦，就係嗰啲逼針嗰啲係一定會取消的，同埋係會一個轉角位，佢唔會慢慢取消嘅。忽然間一個轉角位，轉個頭，忽然間就話：喂，哎，我哋而家防疫就成功啦，咁樣咁啊，跟完之後忽然之間就話：哎，可以取消曬咁樣，咁啊忽然間又唔使戴口罩啊，又唔使食，咁但係幾時咧咁樣？誒，咁呢個位啊難捉啦，呢個位比較難捉啲。佢會喺一個但係正如我之前節目所講啦，佢會喺一個嚟唔切嘅時間啦，係咪先？即係等於我之前有一集節目，我咪話幾時會開關啊香港？咁而家叫做半開關啦咁樣，咁但係其實你都開得好，即係你已經大家都睇到啦。喺我做嗰集節目嘅時候。完全冇任何開關嘅端倪，我都話俾你聽，香港政府就實會開關，但問題就係香港政府好有香港人嘅代表性嘅，佢會喺趕唔切嘅時候開。咁而家已經有少少趕唔切啦，你而家開零加三已經係有少少，已經有少少叫做比其他國家、其他地方叫做有一個比下去嘅感覺。咁再開零加零咧，咁樣你再開零加零都仲係有通行證啊、嗰啲口罩令啊、限聚令啊咁樣。咁呢啲嘢你再要進一步嚟咧，咁佢又要拖延多一個時間，咁佢變咗咧，你就俾你呢段時間就一定會有一個啲錢咧，就流向咗其他地方嗰個問題，咁、那個問題就出現咗啦，實係出現咗。你話夠唔夠得翻咧？咁樣咁唔會話夠唔翻嘅，即係喺祖國嘅強大援照底下，即係我哋背靠祖國喺祖國嘅 support 底下，咁啊一定夠得翻。但係問題就係、是。香港就冇事喎，就你做生意嗰啲人有冇事啫？即係或者你揾食開工嗰啲人有冇事啫？即係一定會過嘅問題就係你捱唔捱得過，咁啊政府梗係冇問題啦。去到最後會唔會覺得國家會唔會覺得喂政府做得唔好咧咁樣？又唔會喎，佢又唔係話真係做得唔好喎，佢又唔係話即係正等於好似播歌咁樣，咁啊真係黃楊達你叫播嘅喎，係咪先？咁你話播 jumpy jumpy 咁，我播 jumpy jump， 咁啊真係你講嘅喎，你又真係冇嗌停喎，又冇個位係錯嘅喎，咁所以國家同埋政府嘅國家同埋香港政府之間，亦都唔會話因為呢件事上面會出現啲咩問題，唯一會有問題就係你中間捱唔住，喺呢段時間捱唔住嘅人就你有問題啫。咁個問題咩？個問題就係點解你捱唔住咯？冇理由你捱唔住噶嘛，係咪先？你即係你都知要捱噶啦，你只要捱，咁你咪捱住佢咯，捱得住咪冇事咯。咁啊，如果捱唔住咪你啲人捱得啦。你點解你咁唔捱得噶？咁樣係咪先？咁要捱就係呢、這個，要捱就係呢段時間嘅一個嘅生存之道啦。有一個好大嘅啟示就係、是Facebook 咧，即係呢個唔係淨係香港嘅，全球化嘅。即係 Facebook 啱啱停咗呢個咁樣嘅，宣布停止咗招聘啊！係，咁即係話其實過去嗰十年嚟咧係冇停過嘅，其實即係不斷咁請人噶嘛，不斷咁膨脹咁，隨時都請人噶嘛，咁樣喺而家停止招聘啦。咁呢個咁樣嘅朱克伯格就直頭走出嚟講，就係話呢個咁樣嘅高速增長嘅時代已經過咗啦。咁啊，高速增長時代過咗之後咧，而家咧就要去揾啲地方就減省成本，然之後咧就去將嗰個咁樣嘅資源效用就最大化。咁呢個問題其實我哋之前講過嘅，即係喺佢未咁樣宣告之前咧，其實咧我已經有節目講過就係、是，
其實呢個係頂尖嘅科技巨企，佢嚟緊即係而家咧。我以前話嚟緊，即係而家會出現嗰個狀況，就係話你已經冇咗嗰個高級高速增長嗰個狀況。咁而其實好多錢係浪費咗噶嘛，係嘥咗噶嘛，即係等於之前我一集節目講 Google， 因為 Google 係會有啲部門就係冇嘢做噶嘛，就唔知佢做咩噶嘛，唔理佢做咩噶嘛，就睇下撞彩撞到啲咩出嚟咯咁樣。咁但係問題就係而家未來嗰個時候，你撞彩都照計喺嗰個科網嗰個世界上面嚟講。撞彩都撞不到啲咩出嚟噶嘛，即系我哋 picture 到有啲嘢已经系固定咗噶嘛，有啲嘢已经系进入咗一个固有模式。咁你话 AI 会再发展嘅咁样，咁但系嗰啲全部都系 picture 到，譬如 3D 打印嘅嘢、网购嘅嘢、无人机传送嘅嘢，跟住然之后大数据嘅嘢、AI 系统嘅嘢咁样。咁啊呢啲嘢系会再发展，但系其实嗰啲已经喺度啦嘛。即已經擺好咗噶啦嘛，已經擺好咗位噶啦嘛。即我哋都知道，我哋即譬如就算我哋呢啲咁嘅人啊，我哋都 picture 到會有幾多部機器會取代阿飛嘅工作啦。佢嘅問題就係話嗰幾部嘢未去到量化嗰，即未去到量產型嗰個價錢。其實已經量產型噶啦，即只不過未量產到中小企都 afford 到啫嘛。其實中小企 afford 到就轉曬噶啦，仲樓面，仲廚房，係咪先？你啲 AI 人工智能炒菜各樣嘢啊，即係我哋 picture 到，佢只不過係你 picture 到，問題就話點樣可以將嗰啲嘢係用一個叫做合理嘅價錢 deliver 出嚟噶嘛？佢一定係已經有噶啦，所有嘢。咁所以咧係現階段就唔係嗰個探索嘅時間，唔係嗰個探索未知領域嘅嗰、那個。嗰、那個咁嘅模式噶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就係咧降低成本，同埋咧令到嗰啲嘢咧變到可以量產推出嚟，嗰、那個就係世界經濟最頂尖世界經濟嗰個短時間呢幾年之內嘅流向。好啦，咁你收集翻去到呢世界最頂尖嘅嘢，唔撚關我哋事啦，係咪先？即係你自己即係喺香港，你自己中小企生意，你好難投入到嗰個未來嗰個機械人產業嗰個競爭啦，係咪先？咁但係佢呢個趨勢，你會預示到就係 scale down 之後，中小企啊或者其他嗰啲微型嘅經濟啊、街頭嘅經濟都係呢種狀況。咁就係要追求一個，佢唔係生意冇，佢生意係有，佢唔係錢冇喺度流動，但係。那些都是你可以 picture 到的东西，你未来预示得到的东西。那既然未来预示得到的，不需要做那么大胆的 move 啦，即是那些东西你有时会做一些很大胆的行径，你是会即是想用一个大胆的投资看一下有没有一些意外的惊喜回来。那现在你知道个惊喜不多的时候，那最有效的方法就当然是减低个投资量，將嗰個投資嘅效益最大化，咁就不管係巨企或者係中小企、小生意，都係會去朝呢個方向去。咁所以最難捱嘅就係打工仔咯，即係最需要被 cut 嘅就係打工仔咯。咁打工仔就要好好咁應對呢一個咁樣嘅局面啦，咁樣。咁當然好被動啦，咁樣。咁啊，但係就你哋自己，即係你一路聽開個節目，你都知道喺呢方面，我就成日都有很多信息想跟大家分享這樣，就希望大家都可以 pick up 到。好，那我有幾件事宣傳的，關於我們自己的台。第一就是今天是繼續開倉，今天開倉第三天這樣，會開倉到星期五的，大家趁你們的消費券未攞曬去買機票和買酒店、買 JR Pass 那些這樣買代購的產品之外，喂，攞啲上嚟《要時報》好喎，咁樣咁啊，大家快啲，即係大家攞啲消費券上嚟《要時報》洗一洗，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係咧，我哋又推出新嘅 NFT 啦。咁新嘅 NFT 咧就一樣咧都係，就首先件 T 就係新款式啦，就會變咗黑底黃色啦。另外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會一樣都會附送一張100點嘅Scion好人卡。
咁上邊咧會有我嘅電話，就同你交朋友。但就唔係淨係得我一個電話嘅。今次咧每一張Scion點數好人卡咧就有兩個電話，咁一個就係我嘅，另外一個咧就佢可能係莊子欣嘅電話，亦都可能係租兒者嘅電話咁樣。咁啊睇下你就買到邊一個啦，抽到邊個啦咁樣。咁啊跟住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咧呢批 NFT 咧就限量50件嘅啫，50件。咁其實咧而家咧就剩翻已經賣超過咗。已經賣了大半嘅啦，咁啊，所以其實咧話就話限量50件，其實而家得翻20件，咁啊，大家就有買趁手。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咧，隨時都會加價，隨時都會加價，咁啊，大家咧就把握機會啊，咁樣。好，喂，我哋呢節咧就到呢度，唞一唞，轉頭翻嚟繼續。